Hello，我係 Pete，冇錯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想同大家去拍攝一啲巨大化嘅嘢食啦。咁講起巨大化嘅嘢食咧，好多人就會覺得係一啲堅味嘢啊，一啲噱頭嘢。咁咧有啲巨大化嘅嘢食出嚟咧，咁就會令大家都覺得嗰樣嘢係哇好勁好犀利，跟住就會吸引咗好多人嘅注意啦。咁究竟係咪真係好食嘅咧嗰樣嘢？咁今日咧我就揾咗幾間啦，想去同大家試下嘅。咁今日嘅第一間咧，我哋就嚟到荃灣。咁佢係食燒賣嘅。咁希望佢有開啦。咁因為我上網睇咧，佢任何嘅資料咧都係話佢已經係執咗㗎啦。咁不過點都好，我哋依家就去嗰條街度睇下佢究竟仲喺唔喺度先。嗱，咁照地圖同埋地址睇咧，咁就應該係呢條街嘅。咦？應該係呢個位嘅。哦，咁執咗咯。咁就冇計啦。咁我喺呢度都同大家講下，我原本嚟呢度想同大家去試食嘅係邊一間啦。咁就係一間叫做三珍美食嘅鋪頭啦。咁佢係食燒賣嘅。咁我相信如果住喺呢度附近嘅人咧，都應該會聽過或者知道㗎啦。咁佢就係食一個比普通燒賣巨大嘅手工燒賣啦。咁原本我上網睇到佢有巨大嘅燒賣喎，又有幾隻特別嘅口味，咁我就諗住嚟試下啦。無論喺 Google 或者 OpenRice 咧，咁其實佢都係寫咗停業㗎啦。不過我都諗住搏一搏啦，因為之前有啲餐廳咧，佢都係寫咗停業嘅喺 Google。咁不過佢都係有開嘅。咁我今次就諗住搏一搏啦。咁點知佢真係執咗啦，仲要都應該執咗有一段時間添。咁不過唔緊要啦，我哋依家去下一間。OK， 好，咁我哋依家嚟到油麻地。咁我係諗住咧去食一個台式嘅三文治啦。咁係邊一種咧？就係嗰種裡面嗰個餡料係好多嗰一隻。咁其實有好多台式餐廳咧都有做呢一類嘅三文治嘅。咁可能大家都會喺網上見過㗎啦。咁網絡咧佢嗰個體積都幾大嘅。做呢一類三文治咧，佢哋用嘅包都係會厚啲啦，而且裡面嘅餡料咧係會俾好多嘅，爆出嚟咁滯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去睇下我哋嚟緊會食呢一間先。咁咧就係呢一間大吃大喝啦。呢度咧就係佢哋嘅餐牌啦。咁首先睇下啦，嗱，佢有呢個黑松露安格斯牛肉鐵板三文治、西西里芝士鮮茄豚肉鐵板三文治，跟住仲有呢個 best seller 招牌勁芫西餐肉滑蛋三文治。咁同埋仲有素食嘅添，有牛油果碎蛋三文治，同埋 double 濃厚松露蘑菇滑蛋治。咁仲有喺香港成日食嘅特色嘢啦，就係香濃沙爹牛肉滑蛋三文治。咁佢仲有芋泥肉鬆三文治添喎。好 OK， 咁我哋咧嗌咗兩個啦。咁一個咧就係鮮芋泥肉鬆三文治，咁第二個咧就係 double 濃厚松露蘑菇滑蛋治。咁咧我有一個跟餐咧加9蚊就要咗個凍奶茶嘅。咁啱啱因為依家太熱咧，你睇到依家勁晒，咁我已經飲咗啦。咁但係我依家都試一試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加9蚊呢一支我覺得 OK 啦，又唔係好多又唔係好少咁樣。咁咧其實佢係偏奶嘅。如果你唔中意飲一啲好有奶味啊，或者偏甜嘅嘢嘅話咧，呢個其實就唔係幾啱啦，因為佢真係奶味係超級重。不過佢飲落去咧唔係話真係好流嗰隻嘅，佢都有飲奶茶嗰個爽度嘅。嗰個奶茶咧對我嚟講係好飲嘅，因為我中意飲偏奶嘅嘢。咁跟住我哋首先試下呢個黑松露呢個先啦。哇，望落咧超吸引。你睇其實份量就正常份量啦，不過佢嗰個蛋咧係真係巨咯，係真係好多巨大化真係。咁你撳落去咧，佢仲要好鬆軟啊。咁咧佢個包咧又鬆軟，佢個蛋咧又好似雲咁樣咧，煮得好滑啊！咁佢係有兩塊大嘅白麵包啦，然之後就係夾住松露炒蛋。咁佢個松露炒蛋咧係有啲菇炒埋一齊嘅。咁然之後下邊就係都幾多嘅黑松露沙律醬。咁我哋而家試下先。我食埋先講啊。咁個蛋食落去同望落去咧都係一樣好軟熟嘅，而且食落去咧口感好滑。佢裏面個蛋嗰個調味就係有少少松露碎啦、鹽啊同埋黑胡椒，就係咁多啦。咁再加上佢嗰啲松露沙律醬咧，你一咬落去咧係成個口充滿住松露味咯。不過其實我覺得咧，佢嗰啲沙律醬咧可以少啦，因為咧依家太搶啊！咁你本身個蛋都有松露味噶嘛，咁當所有嘢加埋咧，的確係好符合佢講嘅濃厚松露味道啦。咁不過我就覺得有啲搶咗蛋同埋蘑菇嘅香味，同埋本身佢個松露沙律醬咧係偏酸嗰隻沙律醬啦，咁亦都係會有影響蓋過咗其他嘅味道啦。所以我覺得如果少翻少少咧就係超級正。
100分，依家其實都好高分㗎啦。咁呢個松露蘑菇三文治咧，佢所有嘢都係做得好輕身嘅，無論由個包到個蛋都係好軟熟。當你成個食落去嘅時候咧，你唔會覺得食咗好大嚿嘢啊，好有罪惡感咁樣咯。佢真係做到咧，整體成個蛋咧都可以做到好滑咯，好一致，好勁。咁個三文治咧，佢咪係咁樣打橫切，然之後對接擺落個盒度嘅。咁當我攞上嚟咬嘅時候咧，我第一啖咬嘅位置咧，咪就係個三文治嘅中間嘅。咁原來咧，佢係中間先至有好多醬咯。咁當我揸住一半一路食嘅時候咧，食到好下面咧，咁即係喺個包邊邊啦。咁嗰啲沙律醬咧又開始冇啦。咁啊，反而冇乜咁多呢個黑松露味啊。咁啊，應該佢做嘅時候咧冇搽到好均勻。咁所以當佢切完擺落個盒度，到我食嘅時候咧，咁我頭幾啖咧就會有好多黑松露沙律醬咯。但係整體嚟講都係好正呢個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嚟試下呢個香芋肉鬆三文治啦。咁反而呢個咧，雖然佢你睇下都係有好多嘅香芋蓉啦，咁望落去咧，但係又唔係話好誇張咁樣。咁我哋嚟試下佢啦。咁首先呢個係凍㗎啦，咁佢裏邊啲嘢咧就係好似個名咁講啦，就淨係肉鬆同埋香芋泥嘅啫。咁佢個香芋泥咧就唔係好甜嗰隻。你望到佢咁多香芋泥咧，不過都唔使驚嘅，因為佢個甜度係好低嘅啫。上面咧就有啲肉鬆啦，係咪？咁佢帶少少鹹味，同個芋泥一齊食嘅時候咧，就有少少鹹甜咁樣嘅感覺。但係咧就唔係好明顯嘅，因為無論肉鬆同埋個芋泥咧嘅味道都唔係好重。咁然之後佢哋因為鹹甜啦，咁都會有某程度上咧係抵消咗個味啦，中和咗。咁佢食落去嘅時候咧係會好舒服啦，唔會覺得好奇怪。咁價錢嚟講咧，一個就35蚊，一個就39蚊。咁我覺得以食個 lunch 嚟講，30零40蚊咧，呢個 OK 嘅。咁因為佢份量都唔少。好，咁依家我哋嚟到柴灣啊，我就係想去食一個咧勁長嘅魚柳包。你哋一陣就見到㗎啦。呢一間咧都幾多人知嘅，因為係幾出名啦。佢嗰個魚柳包嘅長度咧係長到好似手臂咁樣。我就冇見過實物嘅，咁但係一陣間咧，我哋就去認證下啦。嗱，就係呢間澤記快餐飯店啦。好，咁呢個咧就係佢哋嘅魚柳包，你睇下真係好似個手臂咁長。佢嗰個魚咯，尤其是係咁，我呢個咧就係切咗一半嘅魚柳包，都有成塊面咁大。試下先。佢係一個好似普通熱狗嗰啲包咁樣啦，然之後就夾住勁大塊魚，咁下邊咧有啲青瓜啊、啲生菜啊，同埋番茄。佢炸呢個魚柳嗰個方法咧係好似平時去食早餐，如果你嗌魚柳咧，即係龍利魚柳佢嗰個炸法咁樣，佢又唔係好似嗰啲啤酒粉漿嘅炸魚咁樣咁薄咁脆，亦都唔係麥當勞嗰隻魚柳包嗰個炸粉。佢個炸粉嘅感覺比較實淨啦，咁佢實淨得嚟咧又唔會話個粉好厚啦，佢係脆嘅。你咬落去魚柳度，仲感覺到嗰塊魚肉嗰個質地嘅，因為佢本身嚟到咧都好厚啊，係咁滴嘅師傅。佢個包咧仲有係搽咗牛油去烘一烘嗰隻嚟嘅，即係佢咁多嘢喺個包裏邊，又有千島醬，但係你都食到佢有嗰個牛油嗰個香嘅。咁呢個巨型嘅魚柳包咧，佢裏邊嗰啲料咧都係一啲港式熱狗有嘅嘢咯，即係無論嗰啲蔬菜同埋個醬都係。嗰個魚柳咧真係因為好大同埋好厚咧。咁所以就算塊炸粉可能厚少少咧，都唔係好覺。我想講咧，佢嗰個魚柳個魚咧係幾有魚味嘅，因為咧平時食嗰啲魚柳咧係冇乜味噶嘛。咁呢個就唔同咯。同埋食呢個魚柳包咧，你差唔多有70%嘅時間咧都淨係食緊個魚柳嘅啫。佢個魚柳都炸得幾滑嘅嗰個肉質。咁佢咪用呢個千島醬嘅。咁咧我知道有某一部分人咧都唔係好中意食千島醬嘅，咁可能就唔係咁啱嗰啲人食咯。不過可能可以叫佢走嘅，或者轉其他醬咯，如果有嘅話。OK， 好，咁啱啱我想講嗰個魚柳包咧，都只係36蚊啫，淨係嗰個魚柳包36蚊喎，係勁抵咯。咁不過呢間個位置咧，如果你唔係特登入嚟食呢個魚柳包咧，你應該好少會特登行過去嗰邊嘅。咁個地理位置就比較少少嘅麻煩啦。咁我哋今日就食咗2間啦，一間就係個三文治，咁第二間就係呢個熱狗。咁我想講其實2間都抵食嘅，因為佢真係巨大塊啦，好大。佢裏面嗰啲料咧都係一樣超大嘅。咁第一間雖然淨係食三文治啦，咁但係佢有好多唔同嘅口味揀嘅。咁就我諗都啱好多唔同口味嘅人。咁啱啱食嗰間咧，你就睇得出佢係一間
非常之舊式嘅茶餐廳咁樣啦。咁除咗呢個好出名嘅魚柳包之外咧，其實佢仲有其他嘢食嘅。咁不過要講到巨大嘅咧，就一定係呢個魚柳包啦。咁呢兩間巨大化嘢食嘅餐廳啦，咁佢哋嘅食物都係好食嘅。咁雖然你話要做啲噱頭嘢，做啲堅味去吸引下人，咁但係你都要好食先得㗎嘛，係咪？咁佢哋係完全做得到嘅。咁我覺得真係好好。我想講咧，食到超飽。巨大化嘅嘢食咧，真係好難一個人食晒咯。不過點都好啦，中意呢條片就俾翻個 like，有咩想講可以喺下面留個 comment，同埋記住訂閱我個 channel。咁我哋下條片翻嚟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